大家好啊！中旅而家啱啱多咗一套百四方嘅中旅二期嘅租盤，而家即刻帶大家去睇睇。即刻帶大家睇下，大概園林環境，呢度屬於中旅二期，有個會所，一年嘅話千零蚊每席就可以有室內泳池啊、健身，呢度人到時喺現場過嚟睇下。而家就屋內嘅一啲環境，不過咧佢就冇做人車分流嘅，可以開我哋大陸嘅電梯喺度停一大堂啦。其實周邊環境幾好，我哋睇呢個單位，我先帶大家周邊睇下。周邊環境，樓綠化都做得唔錯。今日星期日會有啲人喺樓下玩，小朋友放假。即使呢度其他座數嘅。兜咗個圈咧，就翻呢個會所呢邊啦，跟住有泳池，跟住去翻呢邊咧有個正大門，正大門出邊咧就有得飲茶，有酒店，酒店而家海有酒店喺度裝修緊，應該遲啲會開。附近嘅話仲有其他酒店可以揀嘅，等到正式又睇翻間樓啦。呢個出到嚟嘅電梯位，一層有3個單位，我哋而家睇嘅話係呢個單位。個標好好嘅喎，好正嘅喎。好，入正題。首先我哋睇下有個入戶花園，我哋大陸叫做咗鞋櫃。呢邊個 view 係睇越秀天悅灣同埋中旅嘅別墅。而家我哋入返正題啦，一個好大嘅客廳。廚房、雙門雪櫃，全部都有齊㗎啦。啱啱放出嚟出租，有個好大個露台，你睇下個表得唔得？呢度係中旅二期嘅租盤。超大電視，裝修好新淨嘅。首先睇第一間房，全屋衣櫃，跟住仲有2個房、2個廁所，帶你睇下。先睇客房啦，客房做晒衣櫃，客廁全部都係坐廁啊，乾濕分離做好晒。跟住睇返主人房，都係坐廁，乾濕分離。跟住都齊晒㗎喇，有床、衣櫃。有興趣嘅話聯繫我啦，啱啱放盤。